好型啊喂！咁辛苦。靚好多啊！佢條褲都 OK 緊。呢個啊！玩嘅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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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玩嘅啦！玩嘅啦，玩嘅啦！安全。揸住啦！知咗邊個？邊個一路揼住自己一路過嚟？我驚頂我會吹走咗。打啦！開始啊！玩咩？好啦，就嗰個望步啊！唔可以轉題目啊，不如如果唔係好易玩㗎。唔係轉題目，轉題目只有挑戰性係啊！做咩啊？開始啊！開始好耐啊！都係咁咧。我哋而家嘅玩遊戲都係參考嚟講個嘅教學。又係抄嘅。我哋而家輸咗咧，就喺嗰度執翻個頂安全。影唔到啊！佢出事我哋冇，已經唔見咗。係已經變咗。就要咧一路揼住自己啦，一路咧就嗰個去執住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啦。我你係啊。3、2、1，夾交頭喂。哦，輸咗輸3，有3次。同數字球一樣㗎。數字球係咁樣玩嘅，輸3。我輸1來嘅。2、3。球隊。輸1。即係球隊。跟住你講。你講。黃馬邊度？我要呢段片，我要呢段片啊！你等下先。安全帽。預顯示逃生嘅逃生案發現場。所以我哋同嘅安全帽咧，冇遮環啦。好凍啊，冇遮。你冇啊？喂，輸咗咧，輸咗重咗翻起把遮同埋執翻嚟，冇算啦。點重組啊？我燒到爆。O K。我哋加。輸一嗱，而家3個。我揸。冇停到我。冇。其實輸一。點樣遮啊？我嚟先啦。我就誒，第一電話響。哦，星星。唔係呢個鈴聲。又唔係呢個鈴聲。唔好意思。你太〜